有一個大膽嘅想法。咁我哋而家出發啦，由呢個酒店行到去呢個晴空塔嗰度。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咁嚟到 Pokemon Center， 第一件事就睇下有冇啲新公仔賣先啦。呢個係晴空塔限定嘅公仔，你買10隻都唔會俾人問佢叫咩名啊。仲有小卡比獸同埋卡比獸，哇！佢啲毛相當好摸啊，爭啲忍唔住買翻隻。呢隻美麗花做工都唔錯㗎。如果你今晚係一個人瞓嘅話，都可以買隻大啲嘅公仔攬住一齊瞓，咁啊好有安全感啊！有一個大膽嘅想法。食啲嘢，識買一定買呢隻。咩拎翻去慢慢慢慢做。有冇沙來朵啊？冇啊。係咪俾人買晒？3間。今次又唔知點解冇乜公仔特別想買，可能要買一啲都買晒。炸出嚟嗰啲咩喐住？咦，可以買個翻去浸浴嗰陣，睇下炸到啲咩？揀個先啦我。呢個杯其實都真係幾靚，係膠做，就748蚊，綠色呢個就係粉紫色，跟住仲有呢啲襪仔啊！想買少少嘢俾女朋友，耳環都係唔錯嘅選擇嚟㗎。咁呢個比超係寶嫂好中意啊！咁我買翻嚟俾佢先。呢個鎖匙扣做手信都唔錯喎。咁就嚟到呢個手信區啦。呢個卡比獸嘅罐都幾靚，因為有呢個一家鼠嘅呢個，應該係草餅嚟，係啦。咁啊攞嚟裝嘢都應該都唔錯啊，或者攞嚟做垃圾桶都可以。呢個有朱古力，好似呢個都好似好食。如果臨走想買啲紀念品嘅話，呢部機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咁佢有3款嘅硬幣嘅，咁啊 A、B、C 啦。咁我係整咗 C 裂空座嗰款嘅，咁我可以攞嚟做紀念啊。咁我哋入200yen入去啦，之後喺下面嗰度撳翻相應嘅按鈕，等大概30秒，咁就完成㗎啦。我哋就喺 Skytree 度等上去啦，其實都好快上到去啫，下邊有3部 lift 嘅，而入場券就有分2種嘅。到咯，佢咪裝修過嚟，好似唔同咗嘅，靚咗。你打開 lift 門之後，就有個好震撼嘅 BGM 喺度歡迎緊你嘅。單獨影嘅，不過就1500yen一個，1500yen一個。咁我哋呢張係有天空迴廊嘅入場券嚟嘅，咁只要掃呢個 QR code，咁就可以入埋頂樓㗎啦。開門啦！
夜晚嚟咧，我想講依家黑掹掹乜都睇唔到喎。咁即係其實唔好夜晚嚟嘅，係咯。依家夜晚乜都睇唔到。係啊，喺出邊個景。係啊，喺出邊個景。其實有啲圍欄阻住都唔係睇到。咁我哋已經行到嚟最頂啦，但係都其實唔知有咩睇。呢個係咩？呢個係咪咩？我的英雄學院嚟嘅？係啊，咪我英咯，你呢個先知啊？係啊，我依家先知啊，我英嘅。係啊，我就係見到 My Hero 先知喎。My Hero 太好味道。咁啊，好老實講嘅，如果呢期你係中意我英嘅話，咁啊啱你嚟啦。但係就建議大家喺買飛之前 check 下佢依家係同咩活動 cross over 緊嘅，最好就睇下當時嘅活動係自己有冇興趣嘅，咁之後先買飛就好啲啦。怪笑啊！咁你過去影幅啦，但係覺得都要其實睇翻嗰期做緊啲咩活動，你先上嚟睇就差唔多。咁啊行完一個圈，咁我哋又落去啦，好似行咗7個字喎，我哋。係咯。然後我哋搭翻 lift 落嚟天望甲板呢個位置，咁呢度就可以吸印仔做紀念嘅。阿細打緊嗰個就係普通晴空塔嘅印章啦，而我嗰個就係春季限定嘅印章嚟嘅。咁我哋依家離開呢度，我覺得其實通天閣好似好過晴空塔咯，其實。哦，係啊，晴空塔真係冇乜嘢睇。通天閣你搭 lift 咧，上面嗰度都有啲 LCD mon 嗰啲俾你睇咯，即係有啲影像。係咯，呢個冇乜，有啲紀念品，睇下先。哦，有。嘢整。冇啦，冇喊。好啦。嗌多幾聲又到。幾聲到？下集嘅日本型男之旅。你睇咗幾多碟啊？有啦，呢個真係必食㗎。期間限定啊！個面嗰啲鹽咧鹹到仆街。下集記得要睇啦。咩啊？對嘛？扮隻韓講嘢，係咪啊？咁我哋而家 check in 完啦，依家就去食豬壽司嘅藏壽司，係啊，即係呢個阿庫拉蘇士嘅。Let's go，Let's go。